嗱，咁上集咧就同大家講完呢個喺學校要注意嘅人物啦，所以嘅今日一條片呢，就諗住同大家分享下喺學校要注意嘅老師。嗱，因為呢幾日我就病咗啦，所以因為我把聲係會可能有啲沉沉地啦，所以就唔好意思。嗱，咁都係好似上一條片咁樣啦，我就會諗住分享下同埋介紹一下呢幾種嘅老師同埋點樣可以自保啦。第一個，一啲冇耐性嘅老師。嗱，咁呢種老師呢，就大致上嚟講，你做乜嘢佢都覺得煩㗎，即係分分鐘呢，係連你唔小心打咗個乞嗤，佢都覺得好煩。嗱，咁我嘅英文老師都係呢啲好冇耐心嘅老師啦，即係佢一個 PowerPoint 呢，佢可以只係俾你睇10秒，之後叫你喺10秒之後抄咗。如果你抄唔晒，佢會覺得你好渣好慢咁樣。即係呢啲老師咧，佢係100%係完全 expect 咗你咧，你係會好完美，你係會係佢嘅心目中嘅完美學生。如果你唔係，佢會覺得佢會反你白眼咯。即係喺佢嘅眼中咧，你係要一個錯都唔可以錯咯，即係你一隻字都唔可以串錯，你一個 sentence 都唔可以留一隻字。如果你留一隻字，佢會覺得你唔完美咯。咁話明係冇耐心啊嘛，咁其實呢個冇耐心佢哋真係可以好離譜，我覺得。咁當然啦，咁的確真係有啲勇士企出嚟同我老師講，可唔可以俾少少心出嚟教我哋坐喺度係想尊重你而唔係承受你個壓力啊嘛。咁就當然啦，佢梗係好嬲啦，咁所以大家都其實都好多人唔中意嗰個女老師咁樣。嗱，咁分享完啦，咁我就而家同大家講下點樣可以自保啦。咁對呢啲情況呢，其實你可以選擇真係諗得開啲，即係你可以諗下，就呢個老師係為你好嘅，佢係可以即係要令到你成為一個勇敢同埋堅強嘅學生嘅，你可以咁諗嘅，不過只係自我催眠咁樣。咁當然啦，你都可以即係勇敢啲咁企出嚟同個老師傾下，可唔可以真係俾個心出嚟教我哋？我哋即係坐喺度係為咗學習而唔係想即係聽你耳肉肉咁樣。咁呢個老師就當然係會罰你留堂或者見你家長咁樣。其實我覺得雖然係正義嘅感覺，不過好似有啲冒險，我覺得。因為我真係有個朋友試過真係咁樣做啦，因為佢實在太多壓力俾我哋啊嘛。咁當然啦，人人都有自己嘅解決方法咁樣，其實呢兩個只係一個 example 啫，都唔需要咁認真。咁我哋快脆講埋第二個啦。第二個，一啲冇責任感嘅老師，即係老師呢，都係第二大災難嘅老師們啦。即係佢完完全全係可以俾到個感覺俾你聽，佢喺度唔係為咗教學生，而係為咗坐喺度咯。但係真係大佬啊，你過嚟教學生定係喺度彈咖啡呢？即係佢坐喺個課室度，佢係好似真係喺度彈緊世界，喺度感受陽光咁樣咯。即係佢係完全全係唔似一個要即係喺度教人嘅老師，佢好似係一個嗰啲代課老師，即係咩都唔知咩都唔識嗰啲代課老師咁樣。佢哋甚至乎咧可以叫你淨係睇一套電影或者睇一套紀錄片咁樣就可以成堂㗎啦。即係佢哋可以冇用到，即係即係要你自己教自己温書咁樣。嗱，第三個功課達人。嗱，即係啲老師咧派功課俾學生，好似仲重要過佢哋條命咁樣嘅。即係佢哋一派功課咧，就好似就5、6樣功課，淨係佢哋一堂已經有5、6樣功課，即係好似唔記得咗我哋仲有其他功課要做，仲有其他老師俾功課俾我哋做咁樣，真係黐線嘅呢度。跟住仲要好惡死咁樣同佢講，聽日你做唔齊，你同我留堂啊！真係大佬話我點樣做得晒嘅？即係你叫我寫一個作文係300幾個字喎。即係仲要加埋其他老師俾功課俾我做，你仲要叫我聽日做晒俾你睇。即係大佬啊，我都要食飯瞓覺㗎嘛，即係我冇可能可以即係一放咗學，真係好似一個乖寶寶咁樣咁快做晒功課。即係你仲要俾5、6樣俾我，跟住又要 expect 到我要做晒所有嘢，而且仲要係做漏咗一份，佢就好似搞到我發離天大罪，好似斬我頭咁樣。嗱，咁自保呢方面呢，來來去都係得一個出口嘅啫，
就係真係乖乖地咁樣做晒所有功課啦。其實我都唔想講，但係真係要咁做啦。你唯有真係乖乖地咁樣去時間分配，或者喺食飯小息嗰陣時去做咯。如果我唔係人頭不保啊！嗱，第四個變態阿 Sir 嗱，咁呢啲阿 Sir 咧就通常都係體育老師啦，有陣時就係數學老師嚟嘅。嗱，咁佢哋一個二個咧都係有一個好恐怖嘅共通點啦，就係咧好似啲女仔啦。嗱，就係上個禮拜啫嘛，我喺體育堂咧就喺度同啲女仔喺度做緊熱身啦。我係真係見到個 Sir 咧係特登行咗去啲即係做緊瑜伽嘅女仔度，然之後喺度。我係懷疑佢哋喺度及嗰個 pat pat，我真係黐線！我見到佢嚟講，我見到嘅，真係仲要個死人樣咧喺度笑咯，真係好鬼變態，大佬！我極度嘅懷疑嗰個阿 Sir 咧，當初做體育老師係咪為咗及女咯？咁呢啲變態數學老師我都有一個，都識一個嘅。佢係唔知咧，專揀啲女仔咧，當佢哋有邊一題係唔識咧，係走得好近好近嘅，係分分鐘係喺個背脊，即係貼住佢哋嘅背脊，然之後有教數咯。所以如果各位咧你哋個學校真係有啲咁樣嘅阿 Sir 咧，我建議你哋真係唔好貼得咁近。就算真係嗰個阿 Sir 真係特登貼得咁近，你真係要避一避，或者同佢講我唔舒服咁樣。真係冇得彈，呢啲嘢成應該攞嚟人道毀滅啊！呢啲唔應該存在喺呢個世界上面。嗱，咁你就第五個啦。嗱，第五個佢哋專揀最中意嘅學生嚟教。嗱，呢一種老師咧，我真係我到而家都諗唔清楚點解要咁做咯。即係佢哋呢一種咧，就最中意揀自己最中意嘅學生嚟教，完全唔理其他人嘅。即係你幾舉多次手，幾舉內手，佢哋都係唔會理，完全係唔想理你添。佢哋專揀一啲咧，自己覺得好完美、好聰明啊，唔會犯錯嘅學生嚟教咯，完全唔想，即係完全係俾你自生自滅添啊！黐線，就算真係要佢哋幫手，佢都係完全係唔想理你咯，即係覺得你唔識做就唔識做，唔好理佢，你都唔係我中意嘅都。即係佢仲要有20年經驗喎，即係我嚴重懷疑佢覺得佢係咪揀學生揀咗20幾年？即係你通常你上佢堂咧，冇啊！你唔會有佢幫手，其實你只係喺度教自己喺度自學嘅，都唔會有啲咩好處發生喺身上。所以講到尾咧，對呢個嘅呢個自保咧，所以就只係唯有即係 accept your fate 啦，即係冇嘢可以做到，其實都。因為我真係試過證明俾佢睇，其實我係有用嘅，但係佢。真係淨係揀啲佢自己中意嘅學生，完全係唔理我咯，好唔開心啊！覺得嗱，第六個廢話連篇嘅老師嗱，你喺佢堂裏面咧，10成都有9成咧，你喺度聽佢嘅傳奇人生咯嗱，即係大佬啊！我個人就覺得其實我冇對你嘅婚姻、對你嘅愛人、對你有幾多個仔女，我係冇興趣。雖然真係幾好聽，不過真係我要讀書，大佬我嘅考試測驗同埋我個成績其實喺你手上面，即係佢可以講嗰下科學，可以講到無啦啦佢後生嗰陣時釣多幾條魚嘢，釣多幾條鯊魚咁樣，即係大佬我上緊堂，我唔想聽下你年輕嗰陣時有幾多條魚，幾多傳奇嘅寶藏，我唔想聽呢啲。嗱，即係點講咧？佢一個課啦，就其實可以用8、9堂嚟講晒，因為點講咧？其實一堂得1% 可以聽佢嘅即係真正要聽嘅嘢，而其他嗰9成咧，根本上都係佢啲故事嗰啲嘢，所以係啦，好多嘢講佢真係。咁今次嘅自保嘅方法咧，其實都係只有聽或者即係插嘴，無啦啦喺度同老師講，老師可唔可以即係講翻我哋要聽嘅嘢？即係雖然咁樣唔係幾好，不過我都即係如果你真係好緊張你嘅成績，你都真係要講一句。如果唔係嗰個 Sir 咧，即係可以講到你瞓覺為止嘅。嗱，今日條片就講到呢度為止啦。有機會嘅話，我可以做下集嘅。咁你都應該知我講乜嘢啦，唔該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拜拜。